好，今日同大家開箱係 LV 嘅個袋，咁咧個盒就擺咗喺度，就有個塵袋啦，塵袋，咁咧呢個型號就係 All In BB， 好就係呢個袋啦。而家聞落仲勁大陣皮味咯，之前買嗰啲都冇，唔知點解呢個質地係大陣啲皮味。咁咧俾大家睇下佢 detail， 呢度咧就有個鎖嘅，咁嗰個膜咧仲未搣。咁其實咧佢呢一個就係一個短嘅柄啦，咁佢呢個位咧就可以調節佢嘅長度啦。咁我而家教嘅呢個就係最長嘅，即係上膊位最長。咁咧佢就會去到呢一個位，因為如果再短啲咧就會比較棘呢度。咁我覺得而家呢個位就啱啱好，咁樣上膊。咁咧佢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得一個呢度有個磁石拍位啦，係啦，咁樣拍落去嘅。如果拍咗落去咧，就會變咗一個咁嘅形狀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最特別係有另外一個設計咧，就係除咗拍位之外咧，佢呢度兩邊咧係有個扣嘅。咁其實佢本身咧就可以扣住呢個 pouch 啦，佢係送埋呢個 pouch 嘅，呢度可以扣落去嘅。咁因為呢個 pouch 有啲對我嚟講比較細啦，即係我未必會用，所以我就剝咗出嚟。咁其他人就可以擺啲卡咁樣啦，其實都 OK 嘅，同埋都好靚，襯翻一樣色。咁咧，如果你唔扣個 pouch 咧，就呢度有個扣啦，可以將佢咁樣扣起嚟。咁樣，我覺得扣咗呢個扣咧，再拍埋咧，佢就會變咗個類似花咁嘅形狀啦。咁其實都幾好睇，我覺得。即係咁樣扣咗會個袋個 size 再細啲咯。咁你都照樣可以上膊啦，咁就會冇咁壓榨咯，同埋都幾 lady。咁其實另外咧，佢仲有送一條配一條長帶嘅，配一條長帶，咁都係一樣顏色啦。咁咧我就未試過扣落去嘅，咁而家可以試下將呢個短帶換做長帶。咁佢其實都好容易操作嘅啫，就喺呢一個位啦，拎翻條帶出嚟。我第一次扣，所以其實都唔知係咪咁樣操作，得試下先。將短嗰條駁去另外長嗰條上面，穿入去。咁咧穿咗去就會得到一條長嘅帶啦。咁如果長帶咧都幾方便嘅，你可以咁樣執咩啦，都可以斜咩。之後去到呢個位，好似有啲短咯，不過。咁咧呢度仲有幾個位俾你調節啦。咁頭先嗰個位有啲短啦，咁我可以扣翻去後少少咁就會可以長啲啦。跟住試下將佢呢度扣埋，咁樣扣埋。我覺得扣埋咗長拎嘅話都幾好睇，咁樣。好。咁其實咧，我攞咗呢個袋只不過係兩日定3日度啫。咁我就琴日出街用過一次。咁咧我就會覺得，因為我琴日就用短帶啦，咁我就覺得夾去架底下面嗰位會有少少唔太舒服，好似會壓住咗出嚟咁樣。咁我諗住今日咧就試下用長帶，咁睇下感覺會唔會方便啲啦。咁頭先睇落呢用長帶跟住扣埋呢一個形狀咧，我覺得係好似係最好睇，係啦。咁咧其實佢嘅容量咧就都幾大，因為係一個桶袋啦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裏邊有啲咩。咁因為我都係好錫袋嘅人啦，咁我裏邊咧就擺咗個塵袋，唔係塵袋係內袋。其實個內袋就唔啱 size 嘅，係另外一個袋嗰度攞出嚟。不過啱 size 嗰袋就未到，咁就用住先啦。咁咧大家睇下啦，裏邊其實係超級大，勁大，成隻公仔都擺得入，咁大。咁所以其實你擺日常嘅用品，可能遮啊、水樽啊，你去運動啊、攝啲衫啊、毛巾落去都冇問題嘅。咁其實我平時就帶好少嘢嘅啫。咁所以其實我裏邊呢度紙巾啦、球糖、AirPod、眼水啦、鎖匙、紙巾，跟住咧就有啲唇膏咁樣啦。咁其實全部日常用品擺晒落去都冇問題嘅，可以擺更加多嘅嘢添。所以覺得買呢個 size 係好實用咯，同埋佢外表睇落又唔會超大、好笨重或者太荒無正正方方，好似翻工嗰種咁，我就唔中意啦。咁呢個又比較 lady 啲啦，但又有容量，跟住睇落又幾的色，咁我就覺得呢個 size 幾 perfect。咁咧嗰陣其實喺網頁即係專門店網頁度望過呢個款嘅時候咧，睇佢幅圖就未去到好吸引咯。唔知點解，可能佢影出嚟可能比較平面啲啦，就又冇留意有咁多形狀啦。咁之後係喺另一個二手店網嗰度見到嘅，咁佢影得好靚啦，佢擺得好靚，影得好靚，跟住之後同埋重點就係平過專門店。
平咗2000蚊、2000零蚊。咁因為佢係全新嘅，佢有晒 full set 啦，但係又平過專門店2000幾蚊喎，咁就忍唔住即刻搶咗。咁之後見到實物都覺得係滿意嘅。咁其實佢另外仲有另一個色嘅，有個大象灰色啦。咁我之前都中意個色嘅，覺得好似襟污糟啲。咁但係始終都係抵受唔住粉紅色嘅誘惑，因為平時買袋咧通常都係中意啲淺色啊、粉色嘅系列，粉紫啊、粉紅啊、粉藍咁樣嘅，所以呢個真係唔衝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睇下。